好叻喎，洗碗喎，係咪啊？揸好啲嗰個海綿先，碟綠色嗰度係啦，打開個夾先，你唔係洗唔到裏邊咯，係啦。好作，好好。我覺得紫色嘅嘢。嗱，你記住咧，洗碗之前咧，要將嗰啲食物咧沖一沖水先，知唔知啊？洗完就得㗎啦，唔使不停咁樣喺度係咁狂洗嘅。好，擺落嚟啊，掹上嚟，係啦，一個一個洗，我唔需要心急，用綠色嗰度係啦。順住嚟洗係啦，係啦，好好啊！咁第時咧，去到第二度住咧，冇大人喺度咧，你自己都識得洗下碗咯，煮下麵咯，係咪啊？好似今日咁炒麵啊、炒飯咁樣。但係嗰個好方便啊嘛。係喎，咁你一細個我就俾呢個你啦，你大個啲就可以好似我哋咁喺廚房度整咯，知唔知啊？我洗完啦，唔好摸佢啦。好啦，你而家呢度唔夠洗潔精係咪？咁你喺呢度攞啦，我幫你攞啦。你張凳唔夠長。我張凳。係啦，好，係啦，得㗎，入去洗啊。係啦，好似揸車咁樣，唉，好好好好好好啊。係啦，小朋友咧，除咗要學識讀書之外咧，就係要學識點樣照顧自己，知唔知啊？同埋要做一啲基本咧，你大個你自己生存成長咧都要做嘅嘢，知唔知道？即係就唔使成日做，但係你都要識做咯，係咪啊？記唔記得阿 Ruby 講啊？如果第時你大個有男朋友要結婚啊，有邊幾樣嘢最緊要㗎？請工人。請工人，仲有咧？買房、買私人屋。係啊，買樓係咪啊？樓都唔係最緊要，但係最緊要第一係咩啊？有錢。嚇？有錢。唔係有請工人。係啊，第一最好請工人先。第二樣嘢就係有錢就買樓啦，係咪啊？第二樣嘢其實買樓可以係第三，我覺得。第二係咩咧？買車，知唔知啊？有工人有車先最緊要，明唔明啊？最個工人係識揸車。工人識唔識揸車唔緊要，中國人最緊要識洗車，知唔知啊？洗車好辛苦啊嘛，因為同埋煮飯咯，同埋做家務要點樣啊？做家務要乾淨。乾淨啲係咪啊？係咪食要乾淨啲？有一次洗車真係搞到跌咯。係啊，洗車係咪辛苦過做洗碗啊？唔係，洗車仲好玩過洗碗。係咩？咁啊，我俾個車你洗嚇，好冇啊？好啦，咁你洗埋啲筷子啊嗰啲，我再教你點樣過水啦，知唔知啊？